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示範一下點樣扭呢個氣球機關槍嘅。早前去送氣球俾小朋友嘅時候咧，呢支機關槍咧就最受歡迎啦。咁我而家唔多講啦，開始示範。首先準備一條長條氣球啦，咁個尾嗰度咧就留3隻手指闊嘅尾巴。扭氣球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一邊扭啦，一邊趕氣嘅，即係捏下佢，等個氣球咧冇咁容易爆。咁首先另一個5隻手指闊嘅單拋鎖氣，然後另一個環，咁嗰個環呢要足夠俾2條氣球通過嘅，鎖氣，再另一個10隻手指闊嘅單拋鎖氣。然後再另一個環，咁個環呢要同頭先前面嗰個環呢相同大小嘅，鎖氣。咁如果想槍柄前短後長嘅話呢，我哋剩低最尾個段呢就可以另一個長啲嘅單拋啦。咁我而家就想同前面嗰個一樣嘅，咁所以我就另一個5指單拋就得啦，鎖氣。咁就將剩低嘅氣呢放走佢，然之後打結。咁呢部分就完成㗎啦。咁我哋放埋一邊備用。然後再準備一條長條氣球，咁尾部就留1隻手指闊嘅尾巴。如果想簡單想快嘅話呢，咁我哋只需要對接，咁就上長下短。然後塞落去頭先準備好嘅嗰2個環嗰度，最後呢，就將個槍嘅尾部呢整返一個好似三角形咁嘅形狀出嚟呢，就得㗎啦。咁呢個快捷版嘅機關槍呢，就係咁樣啦，完成咗㗎啦。咁如果想做得精緻一啲嘅話呢，我哋可以喺個槍嘴嗰度呢留一個蘋果結俾佢嘅，就好似而家藍色個枝咁樣啦。個槍嘴留咗個蘋果結嘅。咁我而家就示範一下點樣扭蘋果結，就將一隻手指呢將個氣球嘴呢塞落去個氣球嗰度，然後用另外一隻手呢捉住個氣球嘴，再將頭先塞咗落去嗰隻手指呢慢慢抽返出嚟，鎖氣。好，咁個蘋果結呢就完成㗎啦。然後呢就按壓下個氣球啦，將啲氣呢推至去尾部，直至個尾巴消失嘅。然後就將個氣球對接啦，都係上長下短。然後就塞落去頭先嗰2個環嗰度。最後槍個尾部呢，我哋就整返個三角形出嚟。完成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咁今日嘅示範呢就到呢度啦。希望呢條影片呢對大家有幫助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